位友大家好，歡迎收睇英倫台嘅節目。嗱，今日我哋錄影嘅時間咧就係正月15嚟㗎，就係元宵節。咁再加上天氣又到，所以咧我哋就構思咗整一個咧叫做係湯圓，咁啊團圓啊嘛，而係好啦。咁啊我哋咧就講下啲材料先啦。嗱，當然啦，我哋就係有呢一個嘅糯米粉啦。咁我哋其實咧就已經係整好咗一兜喺度㗎啦，即係已經落咗水啦，攪勻晒佢咁樣，係已經整好咗嗰個嘅皮㗎啦。嗱，點解會有將呢啲咁樣嘅膠紙喺度咧，有個袋喺度咧？就為咗保住咧嗰啲湯圓啊，即係呢啲咁嘅糯米粉咧濕咗咧，咁覺得佢乾晒佢咧就閉面嘅，咁就包唔到啦。所以你就保住個濕度，相對濕度。好啦，咁我哋咧跟住仲有咩咧？仲有呢一個嘅米醋，米醋有咩作用咧？都睇少佢喎，湯底嚟嘅，即係啲湯底有個味啊嘛，你咪清水咁要清湯底，係咪先？嗱好啦，咁啊跟住咧又講下我哋嗰個餡料咯。你中嗰個餡咧，我哋整有咩餡咧？呢度有個黑芝麻糊，芝麻糊咧就嗰啲粉狀嘅，或者即食嗰啲啊。咁變咗咧，你嗰個餡料就有個芝麻啦，咁啊啲芝麻咧就把啲嘅，咁啊再加埋咧就係個麥提沙，呢個就新式嘅，西式嘅湯圓，西式。即係你未聽過啲整個芝麻糊咧，之外仲有個麥提沙料，咁啊仲有咧就係有個牛油㗎，牛油你知唔知嚟做咩咧？牛油攞嚟整餡料啊，係即係牛油湯圓，係喂順便啦。嗱，依家咧我哋就開始製作第一款式啦，就係麥提沙湯圓。問你怕未？嗱，依家咧嗱。依家咧俾你示範一次先啦，因為你唔識啊。咁你應該點搞咧？咁冇理由成粒麥提沙包落去㗎嘛。係，即係點話？梗冇理由成盒啦，但係成粒包落去㗎。唔係成盒包㗎，成粒包㗎，傻佬。我以為你咩壓碎佢喎。梗唔係啦，戇居壓碎佢咁點食啊？食唔食啊？梗係唔係啦，成粒㗎。今日呢啲唔係中式，你整爛佢冇用㗎，唔係好似芝麻糊咁樣碎晒㗎。係一食落去個湯圓裏邊有粒麥提沙。係好，攞呢啲糯米粉之前咧，濕咗糯米粉先咧。糯米粉先，糯米粉咧，係啊，就拍一拍手，拍佢先。係，洗手咧，沾滿咗粉咧就可以做呢啲啦。係，咁啊搓佢啦。搓好啊。係搓。跟住咧就要加餡㗎咯喎。係。唔係你壓平咗佢先，壓平咗嗰個皮先。係，你有睇下先，佢粉唔夠多。唔係都唔會睇下啲粉唔夠多，因為就係咁樣煎埋佢。係。我試下啦。你煎咗茶，你煎咗粉嘅？煎咗啦。我煎咗呢一個嘅糯米粉㗎啦。咁咧就開始咧嚟到去搓啦。係嘛？係。煎多啲喎。煎多啲係嘛？好，煎多啲啊！煎多啲啊！成嚿夾落去煎。煎。你可以食嗰啲糖冬甩嗰啲咁嘅款啊。煎。可以。好啦，好多年前我知啊。壓扁佢咯喎。係。好啦，扁咗咯喎。扁咗咯喎。OK。好啊。唔好俾佢食咗。喂。斬少少粉嘅，即係你哋未變咧，你落鍋嘅時候咧，嗰啲嘅湯圓咧變咗黐埋一嚿。捽，你識唔識㗎？我識啊，好啦，嗱咁啊，跟住咧第二粒啊。
住咧，第二款係咩啊？第二款咧，第一個黑芝麻糊，好，就整嗰個芝麻心啊。好啊，我先要整啊！就食咗啲朱古力先。係食晒佢先，費事俾阿都佢食咗。嚟啊你啦，嚇？你買。你埋嗰咯，你食啊！咁咧，其實呢個我係唔知點樣整嘅。咁但係咧，倒晒啲芝麻糊落去個碗度先。倒晒啲芝麻嗰啲粉落去先。啊，係。咁然後咧，跟住咧就批一羹落去，得少少牛油啦。係。大概咁樣。係，跟住咧，少啦。跟住咧，然後咧，要麻煩到要幫手加少少熱水啦。加熱水，即係搞成糊狀，同佢加成糊狀，跟住就溝。跟住就溝，去搞啦。係。咁嘅呢度咧就一定要落熱水啊。因為呢落成嚿牛油咧，都溶唔到落去啊。溶化啊嘛。係啊。咁我冇人識嘅。你要口述出嚟嘛，因為大家睇唔到啊！我哋冇咁多科技嘅，係就成講，跟住咧，咁咧就同頭先一樣啦。係。我繼續整嗰啲尖米粉。係。糯米粉。糯米粉，跟住咧就整一劈落去噶咯喎。你係得你都唔夠乾啊。我呢個得㗎啦。我中意。係啊。加少少得啦。加少少好啦，係啊。班長。因為咧你太多嘅話咧。話時話啫，講啦，咩啊？講咩啊？咁啊講下呢邊嗰啲讀書咧，其實都好搞笑嘅，嗰啲考試啊。係。咁你香港咧，你聽嚟聽去最盡都係聽呢2-3個鐘嗰啲考試。係。咁或者你唔使考試交啊 assignment。係。你好得意嘅英國咧，有個叫做23個鐘頭嘅考試。係。咁你咧就呢個23個鐘頭。我洗一洗手先，你繼續講啦。好。我自己講嘢悶啊嘛。係。如果自己講嘢悶咧，你唔使做 YouTube。咁啊咧喺呢23個鐘頭入邊咧，其實嗰個 assignment 嘅，即係嗰個考試嘅每一路咧，大概係2-3個鐘頭度嘅啫。但係佢又唔知點解俾20幾個鐘頭你，即係你喺個過程入邊，你無論睇讀書又好啊，即係你去查書 Google 乜都得。咁總之咧，佢就都係就俾23個鐘頭你去搞掂，咁啊所以就好得意。但係即係你話死一個香港學生過嚟呢邊，梗係覺得好新奇㗎啦。因為你本身喺香港咧，從來冇呢個，即係可能有，但係我間大學係咪 online assignment 嗰啲啊？online 唔係23個鐘頭交考試嚟㗎。但係即係 online 考試。係啊，係23個鐘頭。係咯。所以好搞笑。咁亦都即係其實都符合到，即係譬如大家唔同市區嘅話，都係又有個彈性嚟到，或者即係每個人佢充分到考慮咗係即係疫情後時代大家即係作息更加定時，個生態會有唔同，即係尊重全意咯。同埋即係佢呢種考試嘅模式咧，得意在其實佢哋本身考試係咪真係要記咁多嘢，又都唔一定。即係你人生中你嗰個即係做嘢，你唔係下下好似試題咁要即係要死背爛背，而係可能其實即係識得網上揾嘢，識得使用一個即係利用資源係，亦都係一個測試你一個人嗰個能力嘅其中即係好重要嘅一個手段之一咯。係咯，咁所以呢邊就即係叫做全人啲啦，咁即係都唔會話即係要你即係讀死書咁樣就可以過到骨嘅。佢都好信任你，都信任啲學生。呢邊都係講 online system 㗎。香港啊，即係好多人唔信任你㗎嘛，即係就算唔係好多人係完全唔信任你啊。即係我嗰陣時 online 考試啊，係咁咧佢係左邊一部 cam，咁再影住你個臉，咁然後嗰個 system 咧就再 check 住你嗰啲網絡行為啊。有冇 control？有冇睇你睇啊？有冇睇啊？有冇撳其他嘢？有冇睇其他嘅 screen 啊？係啊，咁就即係基本上可以話完全監控。係啊，監控咁樣嘅。其實呢度都10粒㗎啦噃。2、4、6、8、9加埋你手中嗰粒咪10粒咯。係咪我粒10粒？係啊。
可以介紹下邊個係神區嘅，邊個係 Jasmine？嗱，呢個1、2、3、4咧，呢4粒就係我嘅。咁啊，呢啲咧就係啊。可唔可以分翻開大家去睇下？哦。呢5粒係佢嘅，呢4粒咧就係我嘅。好啦，我哋咧就可以開爐噶啦。耶！呢啲湯圓咁別樹一格，有咩睇法啊？呢啲咧有少少啊生化危機嘅感覺啊！嚇，即係好似外邊咧有啲紫菜喺度。咪同你嘅人一樣，嗰啲內點啊涵包唔晒，跟住個外表啲飛出嚟啊！嗰啲嗰啲內涵係真係好勁，所以哦，即係就飛咗啲出嚟。係啊，咁都係陽修之死喎！呢粒叫飛晒出嚟，呢啲唔得喎。咁邊個係曹操？嚇，曹操係導演啦，唔知啊。導演刺死啊！俾佢毒酒添，導致咩陽修係啊？有個故事㗎嘛？你唔知咩？有個雞肋啊嘛，係啊，雞肋啊嘛，門啊嘛，圓門啊嘛，門啊，係啊。好啦，咁我而家就開爐整嘢啦。係。多少落去都係隨量啦，隨量啦，哇好香啊！嗰個米蟲味真係，係啊，好啦，呢啲咧叫做係香酒釀啊，好啦，嗱湯底落咗啦，跟住就到主菜咯喎，你淨係掛住食朱古力，咁我哋啱啱落咗呢一個嘅米酒，咁啊等佢咧滾咗啦，我哋就落湯圓。呢個係有餡嘅酒釀丸子。係啦，呢個係有餡嘅酒釀丸子嚟嘅。就唔同話冇餡嘅啫，冇餡嗰啲其實都得㗎，一樣有人食嘅，有啲咁樣嘅食法㗎。我屋企有落薑汁。薑汁啊！我哋啱啦，搞掂啦，嚟料咯喎。好啦，跟住到我嗰啲啦。係。你落嘅時候都冇曬㗎，因為你已經分開咗㗎啦。你咁樣，呢個樣真係唔得嘅。但係你呢個即係斑馬間嗰個咧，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見思念湯圓咧？香港咧，佢都有紫色、白色相間嗰啲。係咩？你都可以做，你其實係咪同佢致敬？你香港有時候有嗰啲湯圓啊，佢都係撈埋咗嗰啲芝麻糊喺出邊㗎嘛。哦。之後入邊再包住。咁咪你攞兩隻碗過嚟你㗎。咁而家咧就趁住呢一個煮嘢嘅期間咧，我又觀察一下嗰個情況。咁其實咧就係喺160度嘅高溫底下咧，就係非常之順暢嘅。咩啊？好啦，咁啊依家咧就已經係淥好晒㗎咯喎，咁啊機都熄埋啦，依家我哋開始咧就係要試用咯喎。俾粒神區親手製作嘅芝麻湯圓。係。咁啊一粒你嘅，一粒我啦。一粒就麥提沙，一粒就我自己食翻自己嗰啲。因為我整㗎。係啊。係。喂，跟住呢啲先。喂。咁你食我整嗰啲啊？我食翻呢啲。你食我整嗰啲食埋嗰個試埋翻兩種口味，OK 㗎啦。你有冇食我整嗰啲啊？係，因為呢度有兩種口味嘅，得㗎啦 ，OK 㗎。買。你俾大家睇下你呢個。係啊。呢個。你要食㗎。好。
你要食㗎呢個？呢個地得係。哦，輻射型，你要唔要湯㗎？都唔使啦，上得。咁就我要多少湯？湯圓冇湯，邊隻叫湯圓啫？咁湯圓係湯整完出嚟就 OK 啦嘛。係，唔該晒導演。啊，好，唔該。 thank you。試下啦。好啊，試劑。呢個咩味道啊？因為提沙嗰個咧，即係平時你食落去中間嗰個心咧係脆噶嘛。咁啊，佢應該係焦糖嚟嘅。因為佢溶咗啊。佢溶咗咧，佢有隻頭有啲黐㗎。佢話有少少似嗰啲，即係睇神功戲嗰啲劇院啊。係。喺出邊買啲薑糖嗰啲咁黐牙。咩叫麻糖啊？麻糖啊。係啊。釘糖咁黐牙。啲7月14嗰啲啊嘛。係。咁啊，相當有趣啦。好有趣係好有趣，我一終於知有趣係點解。呢個真係有趣。又好有趣添呢個。唔緊要啦，咁啲西式食法。即係你唔好話嗰啲西人嘅，可能係中各有特色啊！你唔明啊？係。本嚟咧，即係我哋其實仲有啲花生湯圓賣嘅。即係現成嗰啲啊。咁啊。係。整下咯。係唔該導演，係嗱。麻煩晒，你俾你揸住睇下。嗱呢隻咧就正到不得了啦。不過我哋暫時都未能夠整到呢一個咁樣嘅款式。即係老實講，可能西人就中意食西式啦。嗰啲芝麻湯圓咧幾好喎，都真係芝麻湯。唔係佢嗰個唔係好芝麻湯圓，就嗰個麥皮沙咧湯圓咧，中間即係外圍嗰個餡湯嗰個主力就係溶化咗啦。但係佢裏邊嗰個咧又好似用筆咁樣嘅，都咬落去好硬。生化咁樣啊，大家睇下呢個唔知點解啲餡爆晒出嚟嘅咁樣。未擺落之前已經係咁嘅樣。都好似苦茶或者蜜點嘅樣。咁啊試下先。而家開始試整呢個芝麻湯。芝麻糊啊，味咧又好香啊！個皮又好似怪雞一少少，就怪怪地，但係我做得最緊要就係攞個意頭啊，跟住嗰啲粉咧又冇溫溫，哎呀，啲天公仲慢住咗，決定。暫時俾分就2分先，自己呢個自評啦。我覺得即係麥提沙咧，咁啊相當有趣啦，咁所以我就俾1.5分。咁然後咧，嗰個芝麻嗰個咧，雖然我哋又繼續落糖，但係個味咧就大概仲係嗰種味嘅。咁所以咧就到4分啦。好啊，咁啊最尾都係變咗食呢個啦。係，陣間我哋都係食翻啲正經啲嘅花生湯圓啊！中超嗰度買咧特價。5磅3排，每排10粒，3種啊，進口過嚟嘅呢個。你連埋到英國實產嘅湯圓嘛？梗有啦，傻仔。啱啱嗰啲嘛係。啱啱咪係咯，梗有啦。自家製。